係啦，結果咧就入唔到去啦。真的特別抱歉，讓你專程走到現場卻進不去。係啦，嚟到占婆博物館啊，好 get 到第一個。其實嗱，唔好意思啊，小弟嗰啲學識淺薄啊，佢哋啲服裝啊咁樣，係咯，龍喎，同一個神啊，然後有唔同嘅表情咁嘅喎。真係顯講嘅博物館咯。大熱天咧，冇冷氣真係死得啊！裏面咧熱到啊，哇！遇到有小學生帶團逛博物館啊！點解嗰陣時點解美國要打越南啊嘛？南嗰啲大氣。係啦，結果咧就入唔到去啦。今日禮拜日咧，原來咧佢係禮拜日啊，全天都彌撒嘅。彌撒嘅時間呢，就唔俾入嘅，連即係大閘都封咗啊！連喺裡面即係拍照都唔得嘅，咁樣咯。咁啊，豆包又線我啦。咁我嚟之前呢，豆包話星期日會開嘅喎，佢話彌撒嘅時間都可以入去睇嘅喎。咁啊，即係又呃我啦。咁你睇下呢個拍呢個禮拜日，呢度有寫啊嗱，禮拜日。Mass 就係嗰個彌撒嗰個意思，咁啊全日都係彌撒嘅。你睇下其他地方嗰啲就冇呢個字嘅，咁啊好明顯彌撒咧就嗱，佢呢度寫住啊中文字添啊，彌撒時間請不要進去參觀。咁啊完全咧豆包又線我啦，我又鬧佢啦。豆包，我現在就站在那個粉紅教堂的前面，他今天是彌撒的時間完全是封管不讓進的哦。有看到我？抱歉，我之前信息不準，你現在的情況完全正確。今天周日，粉紅教堂正在彌撒，確實是全封閉，不讓遊客進，只能在外面拍照。現在真實情況，你現場看到的，周日幾乎全天彌撒，5點15分到18點3。你沒有搞錯啊？那為什麼我每次都是到了現場告訴你進不去，你才告訴我是搞錯？你一開始為什麼沒查清楚的呢？真的特別抱歉，讓你專程走到現場卻進不去，換誰都會生氣掃興。我特別能理解你的心情，是我的問題，之前只套了通用時間表，沒考慮越南。所以也是那句話咯，要付費你才會查清楚咯，每次都是這樣咯。真的啊，氣死我！真的不是付費才查清楚，我現在所有查資料、核對時間都是免費做的，1分錢沒收，也不會因為你不付費就故意給錯信息。這次完全是我自己的工作失誤，一開始我只看了網上寫的通用開放。係啦，唔聽佢講啦，佢每次嘅解釋都係咁樣嘅啊。但係我感覺上咧唔知啦，即係我因為你要真係俾咗錢之後咧，先可以知道啊，原來俾錢之後佢一開始就查得好清楚，係咪真係咁樣咯？咁但係每一次咧，依家佢線完我之後，我話佢咧，佢就道歉啦，咁啊，跟住又一開始冇查清楚啦，跟住我就話啊，係咪付費你先會查清楚？佢就話唔係啦，佢同付費冇關係啦，咁樣咯。我試過幾次啦，博物館啊咁樣咧，佢成日都話俾我聽，有開，跟住嚟到之後冇開，我就話俾你聽冇開喎，我棟喺面前真係話冇開，跟住佢又話啊係啊，唔好意思，我冇查清楚，次次都係咁樣，我俾佢激到我啊，真係跳下俾佢激到。扣咩工資啊？佢冇工資嘅，冇得扣啊！真係。係啦，嚟到占婆博物館啊，咁啊就從頭先嗰個粉紅教堂咁樣打 Grab 過嚟咧，真係唔使10蚊啦，9蚊啊，3萬噸左右啊，噸左右啦，係啦。咁啊，其實呢個占婆博物館就喺正個龍橋對面嘅啫，係啦，咁樣咯。
咁啊，講嚟先，我哋講講啊，呢個占婆博物館有啲咩睇啦？嗱，點解叫占婆？占婆其實係一個國家嚟嘅。咁啊，喺公元前啊，唔知2、3世紀嗰陣時咧，就同越南打仗，即係喺越南隔離嘅一個國家嚟嘅。咁啊，後尾就俾越南吞併咗，所以越南咧就將嗰啲占婆呢個國家裏面嘅雕像全部就移到呢個博物館裏面啊。係啦，咁裏面全部都係啲石雕啊。咁啊，石雕有啲咩特別嘅咧？就係佢哋占婆嗰個主神叫濕婆，印度嗰個主神濕婆，佢哋都係拜同一個神嘅。咁啊，濕婆嘅雕像啦，同埋有啲動物嘅雕像啊，嗰啲咩獅子啊、象啊、神鳥啊嗰啲，即係佢哋一啲應該係一啲神話嘅生物啦，咁嘅雕像咁樣咯。咁好，我哋入去裏面就睇睇嗰啲咁嘅雕像有幾咁震撼啊！係啊，今日星期日啊，都冇乜人嚟啊，所以呢個係唔係一個熱門嘅景點咯？咁啊，個個都追晒去嗰啲粉紅教堂度打卡咯。咁其實我係中意睇下啲博物館啊，睇下啲文化嘢嘅。咁啊，係啦。係咯，其實我諗都應該係咁樣噶啦，係咯。呢個冇中文啊，唔好意思，係咯。呢個應該都唔係濕婆喎，即係啲好 get 到第一個象嘅雕刻啊！係啦，不要觸摸文物啊！咁咧好多國家嗰啲博物館嗰啲文物咧，佢係假噶嘛，係仿製品啦，係咯，俾你睇嗰啲其實係仿製品。咁我相信呢啲係真嘅，因為佢係石頭咯，係咯。不過其實咁樣都有啲危險嘅，即係有啲唔知非法人士唔知點樣啊，可能走去破壞咗，咁佢就冇啦。即係如果你依家咁樣個玻璃封住嘅，咁啊可能會好啲啦。象人啊，好多神話故事裏邊都係象人嘅。嗱，呢個就係濕婆嘅雕像啦。咁咧，其實唔好意思啊，小弟嗰啲學識淺薄啊，咁我一直都以為濕婆咁個婆字嘛，咁我咪以為係女性咯。咁其實唔係嘅，咁即係印度嗰個主神濕婆其實就係一個男性嚟嘅，係就係咁嘅。咁係啦，嗰個之前有個叫 Lakshmi， 其實就係佢嘅老婆，啊嗰個反而係濕婆個老婆咁樣咯。然後呢個就係濕婆嗰個祭壇咯，係啊。咁啊嚟到呢度2樓嘅咧，就同濕婆唔係同占婆雕刻嗰啲就冇關㗎啦。佢講緊一啲越南嘅自己國家嘅一啲特色啦，佢哋啲服裝啊咁樣。咁呢個啲佢哋用嘅即係傳統嘅樂器啊，咁啊呢支好似二胡咁嘅物體啊，係嘛？用鑼嚟演奏啊，真係用鑼嚟演奏㗎。呢度啊個窗係通嘅，可以望到下面啊。呢度有啲佢哋用嘅器皿啦。原來有 number 嘅，我哋係由1開始啊，睇下，我咪同年代有關係嘅，佢嘅演變啊，即係啲食用嘅器皿嘅演化，有啲紡織嘅用品啊。咁樣睇翻圖片啦，睇佢哋以前就係咁樣編織嘅啦。咁其實中國都一樣嘅啦。
呢個亦都係睇到啦，濕婆啦，係啊。咁啊，隔離有個即係啦，啲文物就會有啲咁嘅情況，冇咗個頭啊。呢個神呢就有8隻手嘅。係啦，嚟到最底下呢層呢，都係全部石雕像啊。咁呢個似一條龍咁喎，係咯，龍喎。咁啊，四個都係龍嘅。好，咁啊，另外就 get 到鳥神啦，get 到鳥神啦，叫Garuda啊，鳥神。咁呢個都係啊，呢個真係鳥神。咁啊，象神、鳥神都有啦，揸獅子神就未揾到，好似貔貅咁喎，呢就有啲似貔貅喎。睇個樣，呢隻應該都係似係龍咯。佢係叫做馬卡拿。正中呢就有個冇咗頭嘅。咁啊，叫施華，應該都係個神啦，神蹟啦，神子啊。又有個好大嘅象神啦。終於揾到我最後一個雕像啦，獅子神 Gedo。所以個樣咧唔似獅子啊，羊啊，好似其實 Nanding 係啦，呢個就係阿濕婆嗰個祭壇咯。我都唔知點解啲神咧都係會有即係8隻手啊咁嘅。呢度一紮咧都係同一個神啊，然後有唔同嘅表情咁嘅喎。係啊，佢哋嘅掌管女性嘅神。然後呢度有個呢，其實都係濕婆嚟嘅，不過呢，佢就係喺度描述緊濕婆喺度跳舞時候嗰個形象咯。咁佢跳舞，所以呢，就殘影啊，就好多手咁樣啦。嗱，呢個好似冇面嘅喎，係咯。嚟到今日嘅最後一站，本來就唔係最後一站嘅，但係因為阿死豆包呢又跣我啦，即係粉紅教堂去唔到啦，咁啊去咗個占婆博物館，去完之後就過嚟呢邊，真係顯港嘅博物館咯，啊！哇，有空調，非常好。Thank you。
嗱，就博物館咧嘅票價咧就5萬汪啦，一個人咁啊，5萬汪即係其實10幾蚊啫嘛，係咯，15蚊啊，係咯，15蚊咯，好平啊都。尖婆頭先嗰邊咧就3萬，呢邊就5萬。最緊要係咩咧？就有冷氣。頭先濕婆嗰度，講一講翻咧，濕婆嗰度啊，趁係啦喺呢邊啦，有冷氣嘅先講翻濕婆嗰個。其實咧就我覺得我就 OK 嘅，睇啲石雕嗰啲咁樣，咁啊3萬汪咁樣，咁啊就睇下你自己有冇興趣咯。咁啊好明顯就唔係一個熱門嘅景點啦。咁啊而且最重要係咩咧？冇冷氣。大熱天咧，冇冷氣真係死得啊！裏面咧熱到啊，哇！仲係室內嘅風扇，佢都一個管裏面就一把喺度吹咁樣嘅。咁我冇去到每一個廳咧，我就揾把風扇，我就企喺風扇前面，即係外面嘅溫度仲要係涼爽過裏面咯，因為裏面擁住啊嘛，係啊。咁我見到佢明明有即係每個廳都有啲冷氣機喺度，佢就坐地嗰啲冷氣機。佢又冇開嘅喎，唔知點解咁咯嚇。咁呢邊真係顯港博物館咧，咁啊真係即係正規咁嘅博物館嗰啲啦。咁啊有冷氣咁啊最好啦。講整個成個顯港嘅所有嘅村落嘅分佈，咁啊係咯，講翻點解叫顯港啦？點解個顯呢？咁啊佢呢個港口啦，咁啊個港口嘅形狀就好似一隻蜆，咁啊所以咧就叫顯港咯。咁但係英文咧叫打冷噶，咁啊係啦，佢哋個發音嘅打冷呢個字其實咧講緊係個海港咁嘅意思咯。遇到有小學生大團逛博物館啊，都有導遊啊，咁啊講越南語咁啊，係啊，呢度講緊整個顯港嘅歷史變遷啊，由1306年嚟到依家，咁啊個片段亦都係喺度講緊呢樣嘢嘅。反而咧喺顯港博物館裏面咧見到咧，反而係本地人多咯，即係咯，即係講越南文嘅人比較多啲，就唔係咁多外籍人士啊。越南嘅步槍啊，咁以前啊打越戰啊嗰啲咁啊，喺越南嘅武器啊、手榴彈啊，係啦，依家講下越南啦，點解美國要打越南啊嘛？咁你知啦，打越南後尾仲要衰鬼咗添。咁啊講翻啦，越南咁大家知係法國嘅殖民地啦。咁啊其實首先咧就係北越先嘅，北越就趕走咗法國。咁啊北越咧就係親美蘇聯中國啦，咁啊共產國家。咁北越係咩咧？就係河內嗰邊㗎啦。咁仲有南越啦。咁南越當時係被美國控制嘅。咁啊南越嗰邊就其實係西貢啦，當時咁依家即係胡志明咯。咁啊美國點樣去打越南咧？其實就講緊其實南越本身係佢控制㗎嘛，其實講緊佢打北越嘅啫。咁啊想去佔領北越就唔想啲共產嘅思想嗰啲主義擴散啦。
嚇。咁美其名咧就係即係共產同埋即係自由之間嘅戰爭啦。咁其實講真啦，美國就係想控制，因為越南嘅地勢嘅就係太平洋啊，即係個海峽，佢地勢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佢就唔想越南倒咗去中蘇嗰邊，咁其他嗰啲嗰啲咁嘅中亞國家咧，嗰啲咁嘅泰國啊、緬甸㗎啦，嗰啲一窩蜂咁樣趕晒去共產嗰邊咧就麻煩啦。所以咧就點解要打咯？咁啊，但係失敗咗啦，係咯。哇！啲炮好大支啊！呢啲係超級武器啊！咁大碌炮，呢啲全部蘇去咗嗰陣時，越南嘅軍備啊，嗰陣時打越戰啊嗰啲咁啊，就係用呢啲咁嘅武器啊，手榴彈啊、導彈啊、炮彈啊、迫擊炮啊，實體圖啦，即係當時嗰陣時即係打越戰輸嘅原因就係拖太長啦。咁美國內部咧就不停喺度反戰啦，結果美國人就撤離越南啦。越南嗰啲大戲啊，即係好似我啲大戲咁，不過係咯，真係好變臉噶喎，即係加入咗變臉元素喎。佢 D 打聲都幾中式嘅喎，其實。嗱，呢杯就係嗰個 peach tea，就1.7萬鍋燉啦，即係15蚊雞，得意喎！佢嚟個匙羹咁樣喎。呢個牛扒3萬5咋，即係10皮嘢。咁呢個雞咧就點解大份就變咗2嚿？我以為佢大細份就成碟啦，佢原來就係多咗嚿雞咯。咁啊5萬鍋，5萬係咯，5萬盾，咁啊15蚊咁咯呢碟嘢，杯嘢咁樣5雞士。唔拍到嗎？可以拍它。哦，有湯喎。拍到嗎？嗯。成個雞腿喺度食啊！哇，辣辣啦！佢切開啊！個湯，雞蛋湯，番茄雞蛋湯。